其實咧喺我未嚟日本之前啊，我就覺得啊，日本咩都好啊，人又有禮貌啦，啲人做嘢又老實啦，感覺上咧係唔會呃人嘅。咁但其實住落咗之後咧，我發現咧唔係所有嘢都咁完美咯。咁呢朝咧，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 啦，我係艾積。咁喺上一條片咧，講關於咧日本職場嘅經歷咧，出咗街之後咧，就多咗好多新嘅訂閱啦。咁好多謝咧新嘅觀眾同舊觀眾嘅支持啦。咁其實我最近咧已經開始咗我新嘅工作㗎啦。咁呢份工啦，當然比之前嗰份就好好多啦。暫時嚟講啦嚇。咁如果有啲咩新嘅事情咧發生嘅話咧，就再拍片咧同大家分享嘅。咁咧今集咧就同大家講另外一個話題，就係咧講我之前咧係經營呢個民宿嘅。咁喺經營民宿嘅時候咧，其實都唔好彩啦，我都中伏過2次咧跌入呢個嘅騙案陷阱裏邊嘅喎。其實咧喺我未嚟日本之前啊，我就覺得啊，日本咩都好啊，人又有禮貌啦，啲人做嘢又老實啦，感覺上咧係唔會呃人嘅。咁但其實住落咗之後咧，我發現咧唔係所有嘢都咁完美咯。即係唔係話日本唔好，即係我覺得每個地方咧都係有佢好嘅一面，亦都有佢即係唔好嘅一面嘅。咁日本都唔例外。咁可能有啲人就會話，咁你唔中意日本啦，日本唔好，你咪走咯，返香港咯，或者去第二個地方咯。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即係我只係想講我一啲真實經歷分享俾大家，希望大家咧即係住咗喺日本嘅人，或者將來想打算嚟日本做嘢又好，做生意又好啦，都係一個參考。即係希望咧唔好再重蹈我嘅覆轍，中咗呢啲壞人嘅陷阱。所以今日條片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咧2個咧我喺經營民宿嘅時候咧中伏過嘅陷阱啦。其實講真係有好多呢啲騙案，因為我上網咧睇日本人嘅 YouTube 咧都會話咧我中伏過嘅騙案咧，其中一個咧都有差唔多2萬個 case 咧去求助嘅。咁一陣咧我就會逐一同大家分享呢2個嘅經歷嘅。咁第一件中伏事件咧，就係喺大概我7年前啦，民宿咧1樓咧有個 office 咧想裝修嘅時候咧，就發生咗呢一個經歷嘅。咁當時啦，7年前啦，仲未係好了解日本嘅狀況啦，咁所以咧就即係是但啦，喺網上咧就揾咗一啲 agent 咧去即係介紹一啲裝修公司俾我哋啦。咁當時咧嗰啲 agent 咧就介紹咗幾間公司，咁我就即係是但選咗2間啦。咁就揾咗2間，就叫佢哋報價俾我哋。咁報價當然係揾即係平嗰個啦。咁我哋想慳錢，咁又平嗰個咧嚟睇咗我哋 office 咧，咁俾到好多意見我哋咁樣。咁所以就選咗嗰間公司。咁開頭咧呢個公司咧做嘅裝修其實都唔太差嘅。咁但係咧裝修完之後咧，我咧就想喺個 office 咧加一啲 partition，就係嗰啲間板啦。咁就同嗰個老闆講啦，佢就話要訂呢啲咧，就首先要俾晒錢先嘅喎，咁樣。咁因為佢做裝修又做得好啦，一路都 keep 住差唔多成個月咧都有互相聯絡。裝修師傅亦都做得好好，咁所以我就冇咗一個戒心喺度啦。咁當時佢就叫我就咁現金俾錢佢，咁我亦都冇為意啦。咁就咁將現金交俾佢，咁亦都咧佢係有俾一個收據我嘅。咁但係個收據咧，其實真係求其用手寫嘅啫，就完全冇咩公司印。咁但係當時就憑個信紙啦，咁就俾咗佢。咁於是俾咗佢之後，過咗我諗個零2個禮拜啦，佢就話要訂貨噶嘛。咁2個禮拜都冇消息嘅，咁我揾佢啦。點知咧就人間蒸發喎，揾唔到佢。咁我就唯有揾之前幫手做即係裝修嗰個裝修師傅啦。咁我就揾到佢就好啊，我幫你聯絡下即係佢個上司老闆咁樣啦。佢老闆就打翻嚟，惡人先告狀咁鬧翻我哋。你哋唔好騷擾我嘅員工喎。呢啲事唔關佢事㗎。你要揾咧就唔該你揾我，唔好再騷擾佢啦。如果你再騷擾佢嘅話咧，我可以報警㗎。咁我就同佢講事，即係我哋俾咗錢你啦。咁嗰個情況係點啊？你可唔可以報告一下咧？一直都揾唔到佢，佢就話因為佢屋企有事所以就完全處理唔到我哋呢啲嘢咁樣啦。咁我就覺得即係奇怪，開始有懷疑之心咧，我就打去嗰啲 partition 嘅公司啦，我就直接去問其實如果要訂貨嘅話，俾咗錢之後大概幾耐可以送到？佢話其實個零禮拜7至14日咧已經係可以送到貨嚟幫你安裝埋㗎啦咁樣。跟住我就開始意識到，咦，中伏喎！咁於是就咧，我就再去揾嗰個裝修嗰個公司個老闆啦。點知當然係揾唔到佢啦。咁我咧就同當時公司嘅稅理士啦，即係 accountant 啦，諮詢佢意見。
咁佢就話啊，呢個情況其實都幾渺茫噶嘞喎，你攞翻錢同埋你嗰個收據咧又冇公司嘅吸引啦，咁求其手寫其實係好難攞嚟做一個法律上嘅證據嘅。你打電話俾佢咧，佢都可以話我冇聽過你電話啊，或者我冇收過你錢啊等等噶嘛。呢個 accountant 咧就教我哋寫一封信，話我哋幾時幾時日子俾咗幾多錢佢，佢俾咗單我哋發生咗咩事，全部寫晒出嚟。然之後咧就用由嗰一個咧叫做簡易書樓嘅內容證明嘅一個郵局嘅服務一個 service 咧寄呢一封信俾嗰間公司嘅直接。咁呢一個內容證明有啲咩唔同咧？同平時平時咧可能係掛號嘅，咁佢簽咗名證明佢收到，但係唔證明佢有睇噶嘛。咁呢個內容證明咧就係證明佢簽埋睇埋呢封信嘅。簡單嚟講，書樓咧就好似香港嘅掛號咁樣，確保可以送到，多數咧係用於一啲合約啦或者係證明文件嘅。而內容證明咧唔單止確保佢可以送到，仲確保埋佢裏邊係寫咗啲咩內容嘅。所以多數咧係用喺呢個法律用途啦，例如追債啊、解除合約等等嘅。咁於是者咧寄咗佢之後咧，佢就大發脾氣，就揾翻我哋。你哋竟然用呢個方法嚟對付我，稅理士就同我哋講唔好同佢爭拗呢啲嘢，有佢講有佢成。咁於是者就係啦，我哋自己直接去揾嗰啲公司 partition 嘅公司咧去訂貨，咁就個零禮拜就幫我哋整好晒所有嘢。第二個咧，想同大家分享啦，我哋中伏嘅陷阱咧，就大概發生喺1年前左右嘅。咁當時我哋民宿咧就想請呢個清潔嘅 part time，因為有2個咧媽媽嘅主婦咧，就因為佢話第二個即係點啊管理嘅民宿咧，嗰個時薪咧比我哋還要高喎。咁其實呢個咧又帶出另一個問題，就係喺日本咧經營呢個民宿咧就唔係即係你想象中咁容易啦。咁我哋就好心急咧，想請呢個嘅清潔 part time，因為咧嚟緊咧係3月咧呢個櫻花季節，咁咧已經係好多訂單啦，我哋收到，咁所以咧就急於咧要請呢個清潔 part time，咁問過周圍嘅人咧又冇人介紹喎，咁於是咧我哋就去咗日本嘅勞工處 Hello Work 係免費可以 post 一啲求職資料嘅，咁所以咧喺 Hello Work 登咗我哋嘅 post 之後咧，就好多 cold call 打嚟我哋嘅 office 啦，問我哋會唔會喺佢哋嘅網頁度 post 啊咁樣啦。咁我哋其實好多咧都篩走咗嘅。咁當時我哋有個即係女嘅日本人咧嘅 part time 啦，幫我哋接電話。咁佢咧就接咗一個電話，佢就話頭1個月咧係免費㗎，之後先有收費。咁但係如果你想取消嘅話咧，我哋咧其實頭1個月嘅最後嗰個禮拜咧就會通知你嘅，所以你唔使擔心㗎咁樣。咁嗰個女同事就同我講，我就不以為意啦，亦都好心急想請人，咁所以咧好啦，就簽咗一份文件，就給咗公司印咗俾佢，隔咗即係個零月啦。咁於是就咧有一日，我哋就收到一個帳單，係成為25萬唔知幾多千 yen 咁樣啦。咁我就哇好驚訝啦，咩事啊？咁我就突然諗起當時咧係好似係有個咁嘅 call 電話咧，話我哋 post 完之後咧，佢會通知我哋嘅喎。咁我又接唔到通知啦，當然一打翻去揾翻嗰個負責人問啦，佢就又係惡人先告狀我喎。佢話：我哋已經通知咗你噶咯喎，我哋咧有晒證明咧係寄咗信掛號信去你嘅 office 嗰度嘅，但我哋真係冇收到啊嘛。咁又個話真係有封咁嘅信寄過去你度嘅喎。咁我哋就喺度諗，佢可能咧係真係有寄過，但係寄一啲可能係宣傳單張啊，完全無關重要，我哋禮收就掉咗嘅一啲信件啦，因為佢只係證明到佢寄過嘢嚟，但係證明唔到佢寄咗啲咩嘢嚟啊嘛。咁我咧就即刻上去網上咧揾佢呢間公司嘅網頁咧，又咁好彩咧，俾我揾到咧，佢將我哋公司嘅名登記個地址又錯啦，跟住嗰個求職嗰個內容全部都唔係我哋想要嘅嘢啦，唔知另外一啲工作嘅內容嚟嘅。咁我就即刻 cap 圖啦，影晒相啦，拍埋片啦，跟住就再打去同佢理論啦。我話你話幫我 post，但係咧我上去揾到咧我哋公司個網咧嗰個地址又唔啱嘅，求職內容唔啱，你解釋點樣點樣，跟住佢就講好多唔同嘅廢話啦。總之我就寄咗信俾你㗎啦，你哋一定要俾錢㗎啦。跟住咧佢 cut 咗線，冇再理我哋啦。好明顯啦，呢個係一個騙案啦。咁佢有呢個帳單20幾萬，我梗係唔會俾錢啦。咁於是又揾呢一個嘅我哋嘅稅理士啦，同佢傾啦。咁佢都係同我哋講你又話係寫翻一個證明
郵局內容證明嘅呢一個嘅 service 咧，去寄信俾佢。咁因為佢哋係始終騙案人士啦，佢亦都唔會再花啲時間搞你啦，因為佢寧願花啲時間去其他更加容易嘅人啦。咁所以最後咧，我哋都冇事，好彩我亦都冇過錢俾佢哋啦。但係咧，我喺網上睇到咧，有差唔多2萬個呢啲求助個案咧，係已經過咗錢俾呢啲即係騙徒啊。但係咧，律師就話係好難，基本上攞唔翻錢嘅。但係你唔需要再過錢俾佢咯。如果大家咧對某啲日本公司咧有懷疑嘅話咧，我可以推薦大家一個網頁，就係咧國稅廳嘅法人網站。你只要輸入公司嘅名稱，就算你唔知地址都好啦，你大概知道佢喺邊區咧，輸入咗之後咧，你就會揾到佢嘅正確地址。如果你覺得地址有古怪、有懷疑嘅話咧，你可以反過嚟咧，用呢個地址去搜尋嘅，咁睇下呢一間公司嘅地址咧係咪有好多間其他嘅公司登記。我會放條 link 喺描述欄度，大家可以揾到嘅。咁其實喺日本咧係有好多呢啲咁嘅詐騙嘅情況嘅。根據2024年嘅數據顯示啦，呢個特殊詐騙案咧，差唔多有超過2萬個 case 出現過，係比前一年咧增加咗10%嘅。咁嗰個被害嘅金額啊，差唔多係達到722億日元。另外一種騙案咧就叫做ロマンス詐欺，即係咧嗰啲戀愛騙案啊，你啊，同你拍拖，跟住就你錢啦。咁呢方面咧，差唔多有1萬個 case 發生喺2024年，比前一年咧係增加咗164%嘅。係咪日本人大部分都缺乏愛咧？咁另外咧，呢一個被害金額係達到1268億日元嘅，真係誇張。好啦，今日大家聽完我講之後啦，希望咧可以吸取我嘅教訓啦。如果日後你哋大家嚟日本做嘢又好，做生意又好啦，或者你已經住咗喺日本嘅話咧，俾大家做一個警惕啦，參考下啦，唔好重蹈我嘅覆轍啦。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就係咁多先，希望咧大家中意我條片啦，咁就俾 like 我啦。如果大家有嘢想知道嘅，或者有嘢想講嘅，都可以留言俾我。好啦，咁下集再見，拜拜。